對於我嚟講，30蚊一碗麻辣燙，38蚊一個蛋糕切件已經係小兒科啦。而家去醫院睇病先係真係貴啊！常規操作啦嚇，你坐喺嗰度講完症狀之後，10分鐘都唔使，先同你安排一個檢查套餐先。拍呢個驗嗰個，噼里啪啦搞完一大餐落嚟，俾錢嗰陣時一睇幾嚿水，上成千蚊咁滯。細個嗰陣時咧，成日聽人哋話得閒死唔得閒病，而家真係體會到啦。上班已經上到個頭發發聲噶啦，細病覺得冇必要請假，就算係嚴重啲，我都可以同你死撐啊！第一就唔想請假，2萬蚊全勤又真係可以箍住我。第二唔想請假去睇病，睇病5分鐘，排隊2粒鐘，睇完之後仲要荷包肝硬化，我睇落係啲咩好有實力嘅人咩？雖然成日講住話不如死咗佢算啦，但係咧又起啲咩頭暈身興上嚟，我又真係好怕死嘅。所以一聽講又可以唔使請假，直接喺線上睇病買藥，仲可以慳錢嘅嘢，我即刻就衝啦！就係呢個支付寶上面嘅好醫保門診險，最近唔係換季咩？啲季節性鼻炎嗰啲嘢又走出嚟，但係我覺得冇必要線下大張旗鼓咁去揾醫生喎，所以就直接喺上面輸入咗要諮詢嘅問題，好快就有專業嘅醫生喺線上解答啦，跟住就同你開藥，而且最重要嘅係買藥真係好平，先收得2成嘅錢，半個鐘頭咧就送到屋企啦。我仲認真研究咗一下佢嘅便攜用藥專區，就有10幾個，入邊可以買到嘅藥都有好多，已經係囊括咗我哋平時嘅常用藥噶啦。尤其是獨居嘅女仔，如果你撞到 M 痛嘅話，你就可以瞓喺屋企度買藥啦，唔使再痛到咩咁，仲要落街買藥。我哋主打一個慳錢慳時間。如果你真係唔舒服，線下去睇病睇急診嘅話，佢都可以用醫保報銷完自付嘅嗰一部分，佢再同你報一大橛。如果係撞到好似最近高發嘅流感呢種特定情況嘅話，佢係唔限醫保內外報銷比例噶。真係建議大家可以了解下呢個門診險，保費都唔係好貴嘅咋，20幾歲嘅話1個月20零蚊左右，咁就唔使擔心話睇病買藥要使好多錢啦。總之咧，保重身體就等於孝順荷包。而家大家壓力都咁大啦，該發爛渣嗰陣時發爛渣，唔好理佢咁多啦。反正大家嚟到呢個世界上都係體驗下咁解啫嘛，冇啲乜嘢係比健康嘅身體同埋開心嘅心情更重要噶啦。